咁肚餓係咪？我當時睇落呢份譜即係有作狀啦，中間又有啲模棱兩可嘅 scale 啦，咁你睇真啲，發覺呢首真係不凡嘅歌曲。你睇下前嗰啲曲幾華麗 ，T blues 又唔係 blues，裏邊又 feel 翻一啲好似時代曲嘅音樂，令首歌真天過嘅時代感。仲有嗱，轉落去副歌呢一段，喺開頭嗰種激情中帶翻一啲平凡，再帶落去副歌，落到去副歌仲犀利。你話要飛，啲音樂就飛，跟住啲 scale 係咁，就係咁樣飛咗上天。仲有嗱呢度最後一句先恐怖，最後一句簡直係一個 melody 喺上面，一個 melody 喺下邊，輕輕咁樣帶到去最後一個音。睇完呢啲音之後，我先發覺呢首歌係我近期最心愛嘅歌。得，I love you。